好開心喺呢度同大家見面啦，亦都好感謝Hong Kong DI 俾我呢個機會嚟到呢度同大家分享下我一啲見解啦。咁亦都多謝各大機構嘅學術機構嘅支持。咁就我喺呢度或者我先介紹少少關於我自己啦。咁頭先已經係好詳盡嘅介紹。咁我亦都有機會同Hong Kong DI 開始傾話，或者我哋做一個講座啦，同同學分享一下我啲想法啦。咁其實我第一樣諗起嘅就，不如我哋講一講關於跨界別嘅一種設計嘅想法。因為我自己作為美國 Cornell 大學嘅一個Board of Trustee 啦，咁其實呢樣嘢係喺幾年前我哋係喺大學係好踴躍咁去提起呢一樣嘢，因為有啲學校裏邊嘅教師已經開始做一啲跨界別嘅嘢。咁譬如建築係可能佢會好對於fabric 啦，好有興趣啦，咁開始有呢啲咁樣嘅 crossover 嘅嘢，咁而令到喺2年前度咧，其實美國嘅大學係正式做咗一個跨界別嘅專題，即係一個叫做design technology 嘅新嘅系列咯嚇。咁所以我覺得對於我嚟講，亦都係喺我嘅 practice 嗰度，其實我好多時都已經開始有呢一方面嘅，我覺得唔需要成日局限咗我係建築就做建築咯嚇。我啱啱畢業嗰陣時，我喺美國工作，我做嗰間公司係有建築室內同埋綠化設計嘅。咁當時好多建築師都話：我唔要做其他界別嘅嘢。咁但係我自己又覺得其實室內設計都好有意思啦。咁我就當時我已經開始做一啲室內設計嘅項目嚇。咁或者我通過我今日有一啲項目，我可以介紹一下我自己嘅想法嚇。同埋其實我一樣好關注嘅，我覺得所有做設計嘅人都應該要關注嘅，就係我哋嘅環境咯。因為我哋個環境，我哋係得一個地球。我哋其實係設計師應該有呢個共同嘅責任去保護呢個地球。咁我曾經其實我哋設計唔係好多項目，我公司亦都唔算大。咁但係我哋希望每個項目都可以爭取到一啲設計嘅獎項啦。咁我哋歷年都得過好多唔同嘅獎項啦。咁我自己公司係我成立啦喺92、93年嗰陣時嚇。咁到而家我都係會好投入每一個項目嘅設計啦嚇。咁我自己喺藝術方面啊，喺香港美術館啊各方面我都會有盡量有機會就參與啦。有人請我就會去做啲嘢或者參與下咁啦嚇。咁我哋接觸過嘅客戶都喺香港啊、國內外啊，咁東南亞或者去到美國啊，咁都有係我哋嘅客戶。咁亦都係憑我哋嘅設計嘅理念，咁都會經常參加一啲比賽咯。咁我哋都成績都 OK 嘅嚇。咁講返設計嗰方面啦，我成日覺得我自己我成日推崇就係其實我哋設計師唔係一個好被動嘅行業咯。我覺得我哋作為設計師，我哋係有能力去改變社會嘅。其實我哋係可以令到人生活得更加開心啲嘅，所以我哋先有建築室內設計。咁我覺得其他範疇嘅設計其實都應該可以做到呢一方面嘅。所以我成日就覺得我哋唔好單係
單係諗呢一個設計本質嘅嘢咯。我哋有冇辦法係超越呢個本身設計嘅範圍？如果有人叫我設計一間樓，我可唔可以？我係咪淨係關注呢間樓咧？我係咪應該關注樓嘅附近其他嘅嘢咧？甚至如果有人係其他方面嘅設計，其實我覺得都可以用一個更加廣闊啲嘅視野去處理咯。咁尤其是因為亦都講到話，我哋個環境其實係受到好多因素令到佢。其實我諗，如果你大家有睇最近一啲電影咧，有好多出都係講緊我哋要去外太空，或者去尋求另外一個可以生活嘅地方。咁所以我哋更加需要盡量用我哋嘅能力去即係幫助環保呢一方面嘅。咁其實最早幾年前或者10年8年前咧，我哋做嘅項目係好艱難講太多環保嘅，因為當時有好多材料啊各方面其實都比較貴啦，尤其是好多人會講到話 LED 燈啦。如果你喺10零年前個個都話哇，我用 LED 燈會係貴好多嘅，咁但係到今時今日冇人再提呢樣嘢，根本就冇人會用燈絲管，一定全部都係用 LED 燈噶啦嚇。咁所以我覺得喺環保各方面咧，即係都有好大嘅躍進。咁呢一啲躍進係唔係淨係我哋建築師閉門造車咁樣可以係研究出嚟咧？其實唔係嘅，我哋做每個項目其實又係有好多其他嘅顧問人員，我哋同佢一齊合作，係去解決一啲咁樣嘅問題嘅。咁所以今日講返今日嘅主題啦，我哋就係講話我哋係一個多元嘅世界，一個可以跨界嘅一個設計嘅諗法。咁呢個係我哋個地球啦，大家都好熟悉啦。咁你地球你係睇到我哋係有唔同顏色啦，有沙漠啦，有綠化嘅地方啦，有南北極啦。咁其實地球本身係有即係有好多唔同嘅環境，係每個環境其實都有好特殊嘅地方嘅。咁所以我哋根據地球嘅環境，其實我哋喺不同嘅環境係會設計出不同嘅建築啦，係就地制宜去做一個適合當地環境嘅一啲建築嘅設計。咁就到1880年啦，咁就科學家愛迪生啦就發明咗燈啦。咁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發明嘅，因為有咗燈之後，我哋唔再局限於日頭或者夜晚，我哋其實有好多嘢可以開始顛倒呢個世界。咁就再幾年後啦，1911年啦，咁就開理啦 ，Mr. Carrier 啦，就發明咗呢個空調，呢個仲又係一個好即係改變世界嘅一個發明。咁佢發明咗空調，我哋就更加唔需要話根據個氣候而去設計啦。我喺邊度都可以用空調去改變成個地方嘅環境嘅。咁而產生咗一個咩現象咧？如果你哋大家睇呢3個地方，其實個建築係差唔多可以話係一模一樣嘅，同出一轍嘅。咁但係一個地方係阿拉斯加，一個係亞熱帶嘅菲律賓，而另外一個係沙漠地區嘅美國嘅 Arizona。咁慢慢嚟講，其實建築師，我作為一個建築師，即係都有一個好大嘅責任。慢慢我哋將成個環境變到周圍全世界都係一樣，用同一個方法去解決我哋建築上嘅要求。我搞唔掂咩？我咪加啲燈咯，或者我加啲空調咯，咁就變咗做出一個係好差唔多千篇一律嘅世界，而令到我哋生活嘅地方咧
慢慢就變成一個好不人性化嘅地方。差唔多我哋係可以日以繼夜喺一個空間裏邊工作，而對外邊嘅環境係完全係唔需要係去銜接佢嘅嚇。咁而因為係咁，對於我哋嘅環境其實係做咗好重大嘅破壞。咁慢慢我哋就有好多生態上嘅問題產生咗嚇。咁變咗，其實有一方面我哋需要作為一個設計師，我哋好需要就係開始慢慢我哋要改變呢個環境咯。我哋要係走出咗我淨係一個某一個設計師個局限嘅框架，我哋希望係可以用我哋嘅能力去改變到更多嚇。咁或者我今日就係我哋講緊一啲跨界別嘅一種合作啦，同不同嘅界別嘅人士或者專家去合作。咁我係會就4個主題去講一講。就關於我哋個環境啦，關於我哋個社群啦，同埋關於technology。咁呢個其實係我喺網上做咗一啲 research 啦。係如果我哋外國講緊一個 cross-disciplinary discipline 咧，其實佢哋主要就係講緊環境、一個社群同埋一個technology， 即係一個科技上嘅一種跨界，同建築或者同室內嘅做出嘅一種跨界。咁但係我自己覺得仲有一樣可以加入去咧，就係一個 craft and artisan， 即係一個材料嘅運用，同埋一個我哋文化嘅一種配合去做更多跨界別嘅嘢。咁我首先講一講環境方面啦。對於我嚟講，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啦。我哋點樣係用一啲跨界別嘅做法，係令到我嘅建築可以更加符合一種環境上嘅，製造一啲更加好啲嘅環境出嚟咯。呢個係我哋好早期，差唔多10幾年前我同Rocco Design， 佢係建築師，而我係做過室內設計嘅。咁嗰陣時，其實我哋都已經開始考慮到，其實一個綠化環境喺個建築裏邊嘅重要性咯。咁而我哋即係當時除咗我同Rocco， 佢係建築啦，我係室內啦。咁我哋就開始就會帶入一啲做綠化設計嘅專家啦。咁其實呢個就係法國一個好有名嘅叫 Patrick Blanc 嘅一個綠化設計師。佢擅長於就係將一啲室外嘅環境或者一啲綠化係帶入去一個室內嘅環境，而係令到佢係生長得到嘅。呢個差唔多都有10幾年嘅。如果你而家去咧，嗰啲綠植全部都仲生長緊。我哋其實當時有一個現象咧，就係有一啲昆蟲開始喺呢度繁殖嗰啲蝴蝶啊，咁樣係因為佢個環境真係好天然、好自然咯嚇。咁另外我就喺灣仔瑞安中心啦。咁其實呢一個係一個舊樓嘅一個改造嚟嘅嚇。咁係一個80年代起嘅一個玻璃幕牆嘅大廈。咁我哋亦都係覺得，其實將一個更加人性綠化嘅環境帶進呢一個地方，除咗係個大廈本身咧，其實對成個街道嗰個銜接同埋嗰個影響咧都有好大。咁所以我哋就設計咗一啲戶外嘅可以食嘢嘅地方咯。呢張相係之前影嘅，你而家去就會見到有啲人坐喺外邊喺度食嘢啊，即係同成個街道嗰種連接係更加係親和嘅嚇。咁呢個我會一陣間再詳細再講啦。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喺曼谷嘅一個改造嘅項目，係一個舊嘅
玻璃幕牆嘅大廈，我哋將佢打開咗，植入咗好大量嘅綠化，同埋亦都要同結構工程師啦，同好多唔同嘅專業去研究點樣打造一個咁樣嘅地方。咁其實我自己設計嘅項目有好多都係需要，譬如同餐飲業啦，或者酒店業啦，去理解佢哋嘅需求，同埋有啲係可能要同佢哋即係跨界別咁樣去即係去 develop 一個 project 尤其是好似呢個咁，佢戶外佢其實裏邊有一啲餐飲嘅部分，咁我哋都要好關注到個餐飲上邊嘅需求喺我哋個設計度點樣去呈現出嚟。咁呢個可以睇到我哋同埋我哋個建築同街道嗰個關係。咁亦都係喺個城市度增加咗一個綠化嘅空間出嚟咯。咁呢個或者大家都好熟悉啦，呢個係新加坡嘅金沙酒店啦。咁當時我個建築又係Moshe Safdie 啦，咁我就參與咗成個室內設計嘅，同埋包括成個頂層嘅綠化設計啦，同埋所有嘅space planning 啦。咁其實呢一個項目嘅特點咧，講返跨界別咧，其實嗰個成個屋頂層咧，其實係用跟同一個造船廠嘅造船嘅 technology 係去做出呢一方面嘅嘢，嗰個成個頂嚟嘅，所以佢係唔可能話就咁當為一個建築師去就咁係閉門造車，你點諗都諗唔到點樣解決呢個設計嘅問題咯，一定要同一啲跨界別嘅 engineering 嘅方法去解決佢。咁包括成個大堂啦，咁我哋種植咗好多呢啲大棵嘅樹啦，咁到而家呢啲樹已經又生長得好好啦，咁即係有好多方面關於綠化環境嘅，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咁另外跟嗰個項目之後，我哋就亦都係同翻Moshe Safdie 就合作咗呢一個喺重慶嘅叫做 Raffles City 啦。咁佢更加多嘅大廈係由呢一條天橋咁樣嘅嘢冧埋一齊。咁裏邊亦都有好多綠化嘅植物嘅環境啦。咁呢啲係真係要同一啲做園林嘅喺好早期開始介入去設計，有一啲樹我哋其實係喺好早期建築期間已經要將，因為佢呢個空間係喺41層高嘅，咁就要將呢啲樹全部運輸上到去嗰個位置嗰度。咁你見到嘅全部都係一啲生嘅，即係一啲 live plants， 唔係話一啲係假嘅樹咯。咁呢個同時喺Bangkok 啦，咁我哋做咗呢個係喺19樓嘅一個空中花園嚇，咁所有嘅大嘅樹啊，所有都係活嘅樹嚟㗎嚇，咁我哋都係所有嘢要由下邊同一啲綠化嘅專家去研究點樣去即係栽種呢一啲樹嚇，咁而令到佢哋上到去呢個高層嘅建築嘅部分啊，咁呢個就喺香港嘅 Quayside， 咁亦都係有一啲好綠化嘅部分。佢呢個亦都係因為咁攞咗好多環保嘅獎項啦。咁其實講翻頭先我哋個跨界別嘅地方，我哋除咗自己嘅設計，我哋其實要同好多 engineering 嘅部分係研究點樣去等呢啲綠化可以即係生長得到咯嚇。咁我哋其實最主要兩樣嘢咧，一樣就係光線啦，同埋一樣就係灑水系統啦。咁我哋其實係同佢哋研究咗將呢個成個做成個建築設計嘅一個部分。咁另外一個我覺得好重要嘅部分就係同嗰個 society 同啲使用者嗰一種關係點樣？其實有好多 socially driven 嘅 project 都係
同使用者一齊研究嚟做出佢哋最終需要點樣令佢哋生活得更加好嘅一個做法啦，一個設計啦。咁而喺呢個範疇，我想介紹一下咧，就係亦都有一個專業團體叫做 Well Building Standard， 佢哋係有一系列嘅準則，而令到我哋可以設計到呢一啲為使用者嗰個 well-being 嗰個生態生活習慣，而更加令到佢更加好嘅一個設計嘅標準啦嚇。咁佢睇到佢其實係有7個標準啦，關於個空氣嘅使用啦、水啦嚇、營養料啦、燈光啦，同埋身體嘅fitness 啦，同埋嗰個舒適度啦，同埋仲要係一個 mental health 一個精神上嘅舒適度嚇。咁用呢個 project 為例啦，咁我哋就係將每一個 standard， 其實佢有一啲專業嘅engineer 係同我哋逐步每一步咁樣去研究嗰個功能上，同埋喺個設計上點樣可以 fulfill 到呢啲咁樣嘅 requirement。例如，譬如我哋空氣嘅調節啦，室內嘅空氣，其實我哋會加入一啲養分喺個空氣嗰度。咁呢啲亦都係一啲好新嘅一啲 engineering 嘅想法嚇。咁我哋亦都係好需要同engineering 嗰邊去協調呢一方面嘅。我哋需要提供一啲好嘅戶外嘅環境俾人就喺大廈裏邊工作嘅人士咧，可以有一個好嘅食晏嘅地方，甚至有時我哋都要提供埋一啲自助嘅vending machine， 係俾佢哋可以揾到，即係可以食到一個好 healthy 嘅晏晝咯嚇。咁我哋喺燈光方面亦都係其實係要滿足到呢個除咗 well certificate， 我哋亦都要滿足一個environmental 一個叫做 BEAM qualification 嘅嘢。咁其實呢個其中一個就係計算使用嘅耗電量啦，個燈嘅耗電量啦。但係與此同時，我哋亦都要將個照明度係做到工作者係可以係好即係用得好舒服啦。咁所以有好多方面嘅計算，我哋係要平衡。咁甚至我哋要加入一啲康體嘅元素啦。所以我哋喺個大廈嘅上邊咧，我哋有一啲戶外嘅可以跑步機啦，甚至我哋有一條可以跑步嘅跑步徑啦，係設計咗喺個大廈嘅5樓嗰個地方嘅嚇。咁令到啲人可以比較放鬆咁樣喺呢一度生活嚇。咁亦都係食晏時候有啲足夠嘅地方可以俾人哋可以嚟relax 下啦。咁甚至係洗手間裏邊嘅 provision， 我哋都要係達到某一個標準嚇，包括儲存嘅空間啊各方面。咁亦都係講到頭先我哋提過㗎啦，係一種關於綠化嘅室內嘅環境啦。咁就嗰個項目其實就係喺九龍灣嘅。咁其實根據呢個項目，其實我哋係攞咗好多設計上嘅獎項。咁第3點我想講一講就係關於 technology。其實我哋好多時我哋會融入某一種study 喺一啲設計嗰一度嘅。咁其實對於我嚟講，我最覺得好重要嘅就係點樣可以減低一個大廈嘅耗電量咯。咁其實我覺得我自己好關注嘅就係究竟嗰個大廈開唔開到窗咧？因為好多時我哋設計嘅
即係前一陣嘅設計好多時都係開唔到窗嘅，甚至住宅有啲都開唔到窗，咁你係冇辦法有新鮮空氣入到嚟。所以我每一次有機會咧，我都會盡量提倡一啲係自然通風嘅一種設計咯。咁呢個係喺上海我哋最近完成嘅一個酒店項目嚟嘅。咁其實佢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就係其實我哋啲酒店係得3層嘅，而佢係一個群體嘅建築，佢係每一個樓裏邊係有一部分嘅房間，但係總體嚟講個酒店係有成200間房間嘅。咁就變咗我哋房間係全部都係可以對外有自然嘅通風咁樣嚇。咁呢個亦都係我成日都希望提倡得到嘅一樣嘢。咁亦都係唔係單憑我哋作為一個建築師或者一個設計師係可以做到嘅。其實有好多關於酒店管理方面啊，都係要我哋有好多跨界別嘅做法，先至可以做到呢一類型咁樣嘅空間咯。咁對於我嚟講，我希望將來嘅酒店設計係會更加越嚟越多係呢一種咁樣嘅想法。咁呢個提翻我頭先講過㗎啦，係Bangkok 嘅一個項目啦。咁我可以再 detail 啲講一講啦，就係其實我哋呢個本來係一個玻璃幕牆嘅建築嚟嘅，我哋係將個玻璃幕牆拆咗佢，然後就將啲樓板我哋打通咗佢，即係其實我哋打咗好多樓板去做出呢個好高即係好拔高咁樣嘅一個空間。咁包括一個入口嗰度，我哋希望用嘅嘢都係一種比較簡約但係又有人性化嘅一種設計嘅想法咯。咁佢裏邊其實其實係一個舊建築嚟嘅。咁佢之前有好多呢啲羅馬柱嘅元素，咁我哋覺得係一種文化同埋代表嗰個地方之前嘅一種歷史咁，所以我哋其實係盡量係將呢一方面保持咗佢，然後再加入呢一個新嘅一個環境嘅設計。咁我哋睇到我哋其實係呢度睇到我哋將嗰個樓層嗰度咧做咗一個好大嘅一個打咗好大部分嘅樓層，令到個自然空氣可以係入到呢個建築裏邊。咁就我哋都有加插咗一啲風扇嘅做法啦，咁而係將嗰個流通嘅空氣可以帶動到入到呢個建築裏邊。咁我哋睇到啦，亦都係有一種跨越嘅，就係同時裝嘅跨越啦。咁我哋其實在建築過程嗰陣時，佢哋就同 fashion 嗰度開始聯絡啦。咁最後係 LV 係決定入嚟我哋呢個大廈嘅。咁因為 LV 入嚟，我哋其實係有一啲設計上嘅做出嘅調整，係由佢哋嘅設計師去做咗佢哋一個立面上嘅想法，而由我哋再去同佢共同咁樣去完成呢一部分咯。咁而家如果你去曼谷咧，呢個已經變成曼谷嘅一個地標性嘅一個打卡點。咁呢個係晚上嘅效果啦。咁你睇到我哋呢個 LV 嘅空間啦，亦都睇到我哋嗰個綠化嘅空間。咁係成個一個商場咁樣包圍咗喺呢個綠化嘅空間裏邊。咁嗰度你見到有一啲係封閉咗嘅，其實嗰個係一個 Rolex 嘅鋪，咁而家已經開放咗噶啦。咁而家係完全係完成咗嘅呢個項目。咁就有好多之前講嘅項目，其實我哋都係好注重，就係一個叫做 BEAM 嘅 certification。咁我就係一個關於綠化建築嘅 certification。
咁我哋差唔多最近我哋啲項目都希望盡量鼓勵個業主去爭取到呢個 BEAM certification 嘅嚇。咁呢個係喺中環嘅一個我設計嘅畫廊嘅大廈啦，咁叫做 H Queens 啦。咁裏邊有好多都係經過嗰個其實因為可能係第一次係有發展商喺香港做一個垂直嘅畫廊大廈啦。咁其實裏邊包括有好多元素，都係我哋要同畫廊嘅經營者去研究出嚟佢哋嘅需求咯。咁即係差唔多係我哋同一啲好大嘅畫廊係去共同設計裏邊嘅空間咯。嚇，咁包括呢一個係我哋嗰日有啲同學幾日前我哋都去參觀咗呢一個唐人畫廊啦。咁係佢喺嗰個大廈裏邊嘅其中一層嚇。咁當時譬如佢需要嘅層高啊，或者個載重啊各方面，同埋點樣垂直運輸啊嗰啲，全部都係一個要跨界別去同其他範疇嘅 engineer 去研究出嚟啦。咁我自己都喺裏邊做過一啲個人嘅展覽啦。咁其中一個比較特別嘅地方就係我哋個外牆係有好多呢啲圓點喺度嘅。咁其實呢個圓點係我哋設計嘅一個部分，但係其實佢亦都係我哋計算呢個Beam Plus 嗰個做法，點樣係去將個採光去 cut down 嗰個太陽嘅日照啦。咁同埋我哋亦都有一個垂直運輸嘅方法啦，將啲藝術品係運入去每一個層面嗰度啦。咁而喺裏邊睇，你會睇到嗰啲dot screen 啦，係個建築嘅一部分啦。咁亦都係一個平面設計嘅一部分。咁同埋亦都係 engineering wise 係去 cut down 個太陽嘅日照嘅一部分。咁而我哋個玻璃係用咗一個3重嘅玻璃，咁可以將嗰個 UV light 可以減到差唔多係基本上 cut out 個 UV light， 咁就對於藝術品係一個好重要嘅要求咯。咁我哋亦都有好大部分嘅裏面有好多餐飲啦，咁佢餐飲嗰個窗口嗰啲全部都係可以打得開啦，咁亦都係將自然嘅通風可以帶到入去嗰個樓層裏邊。咁最後我想講一講咧，就係亦都係我自己好多年來嘅一種心得啦，就係點樣將一種材料同埋我哋嘅一種文化，我哋嘅傳承一種heritage 去擺到入我自己嘅設計。咁呢個我覺得呢個亦都係一個環保嘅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就係我哋盡量去用一啲 local 嘅 material， 係唔需要話喺好遠運過嚟嘅。咁最好就係用一啲我哋本地嘅一啲 technology 啊，一啲知識啊去做設計嘅。咁我喺2023年啦，其實就做咗第一個竹製嘅設計啦，咁係叫做彩燈大觀園啦。當時係同旅發局合作嘅一個項目，咁呢個係我哋所用到嘅材料啦。咁其中有好多係竹嘅材料啦，亦都係有燈光嗰個效果，同埋有一啲 metal 嘅材料。咁有好多係紮作嘅內容啦，係一啲喺國內揾紮作師做呢啲好大條嘅魚啊，同埋啲蓮花燈啊咁樣。咁所以一個咁嘅項目，其實我哋係跨咗好多唔同嘅專業。最重要嘅係香港嘅搭棚師傅咯，因為完全我自己如果作為一個建築師，我係冇辦法解決到嗰啲問題，一定要係靠一個好有經驗嘅搭棚師傅去幫我去解決啦。咁呢個2011年
我又再次喺維園做咗呢一個大型嘅魚嘅裝置啦。咁呢啲亦都係我哋之前係未有 AI、未有 IT 嘅年代啦。咁但係我每一個燈籠其實我哋都係接咗一個燈，同埋個燈係掕咗落去一個音響效果嗰度。咁所以呢啲亦都係我自己，如果作為純粹一個建築師，係冇咁嘅專業去完成咁嘅項目嘅，所以我係好倚靠同其他嘅專業嘅一種合作咯。咁翻嚟近期一啲啦，呢個亦都係嗰次同同學們行過嘅一個地方啦，就係容記酒家啦。咁呢個係香港一個比較老招牌嘅酒家。呢個佢個品牌係1940幾年創立嘅。咁而到70年代，佢哋就起咗自己嘅大廈。咁由嗰陣時到差唔多疫情嘅期間，佢哋係未裝修過嘅。咁到最後，佢哋決定要做一個裝修啦，即係將佢變成同現代接軌啦。咁就揾咗我嚟做呢個設計啦。咁我覺得保護個文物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咯。咁所以我就希望盡量，譬如裏邊嘅有好多瓷磚嘅元素啦。咁我哋其實係呢啲係原本嘅瓷磚喺個樓梯，而喺右手邊睇到嘅係一啲我哋複製嘅瓷磚，去模仿翻以前嘅即係舊有嘅瓷磚。咁呢個複製咗嘅瓷磚，我哋就大量使用咗喺嗰個設計嘅其他部分嚇。咁呢啲瓷磚亦都係要揾一個喺專係做陶瓷嘅師傅啦。咁佢哋係幫我哋用人手去複製呢一方面嘅嘢，包括啲燈飾啦。咁燈飾我哋係要揾一啲香港專業嘅做藝術燈嘅公司啦，同我哋一齊合作去做咗呢一系列嘅一啲燈飾。咁除咗頭先個吊燈啦，都喺裏邊係唔同嘅位置都用咗一啲燈飾嘅設計。咁或者呢個就係更加近期㗎啦。咁而家都仲喺度嘅。如果你去半島酒店啦，你都仲會見到。到5月頭啦嚇。咁我哋當時就係同太平地氈嘅一個跨界嘅合作嚇。咁佢哋就好想用我其中嘅一幅畫嚟做一個地氈嘅。第一個程序就係做一張大嘅地氈。咁呢個我哋睇到佢哋喺廈門嘅廠啦，咁就用我一幅畫嘅題材啦，咁就做咗一幅係比個畫大9倍嘅一幅地氈。呢個地氈係3米高乘4米2闊嘅嚇。咁而用咗500幾個顏色啦，係用咗佢哋20幾個最專業嘅技師嘅人才去做呢一個即係跨界嘅一個 project 啦嚇。咁我哋其實當時我哋做完呢個地氈，即係進行咗呢個地氈咧，先至知道原來半島酒店有興趣去陳列我哋呢個地氈啦。咁所以佢哋亦都唔想話就咁掛一個地氈或者鋪咗喺地下，佢哋係想做一個沉浸式嘅一個空間嚇。咁就所以我哋亦都從呢個地氈嘅元素，我哋係增加咗一個空間嘅一個設計嚇。咁呢個係另外一個喺韓國嘅一個裝置。咁亦都係我當時喺佢個皇宮嗰度啦，佢哋邀請我過去做一個建築嘅裝置。咁當時我就係做咗我設計咗一個系列呢啲推車嘅手推車嘅
我喺度 imagine 如果嗰個皇宮即係皇室成員，如果佢哋係戶外嘅生活會係點嘅咧？咁我就其實設計咗一個 based on 一啲韓國嘅一啲工藝嚟設計咗一個咁嘅系列。咁當然啦，成個過程點樣深化同埋成個關於韓國文化嘅嘢，咁我就要同當地嘅設計師去跨越呢一方面，而了解到佢哋嘅文化，佢哋可以生產到嘅嘅材料各方面，而嚟做出呢一個咁樣嘅設計嚇。咁當時就亦都展出咗超過幾個月嘅時間喺當地。咁比較近期啦，或者我再想一提嘅就係我開始有一啲時裝嘅一種合作啦。咁我哋其實就係舊年就做咗一個咁樣嘅展覽，就係用我啲畫咧，就有一個時裝設計師就係同我一齊研究點樣將佢變成一啲 wearable art 咯。咁我哋就設計咗一啲時裝啦。咁而我哋其實一路跟住落嚟，我哋都一路喺度研究緊，再繼續點樣推進呢個時裝嘅設計啦。包括其實我哋係去到少數民族啦，我哋去咗四川嗰度山區裏邊嘅一啲少數民族啦，佢哋幫我哋研究一種用刺繡嚟做我哋一啲圖案啦。咁呢個我就舊年3月我哋做咗第一季嘅 wearable 啦。咁我哋今年嘅3月亦都開始做咗第2季嘅 wearable。咁就或者我再重複一次，就係我其實剛才即係好簡短咁用我一啲project 啦，就demonstrate 咗我哋其實除咗自己作為一個建築師，其實有好多 possibility 可以跨越到去其他嘅範疇，或者甚至我覺得好似你哋同一個學校裏邊，其實都有4個唔同嘅專業。咁其實呢啲係可以有機會同佢哋其他，或者你係做建築嘅。咁但係建築其實好多時可能會跨越到去一啲媒體嗰度，或者去跨越到去時裝嗰度。咁樣我覺得可能一個更加多元化同埋更多可能性嘅一種專業嘅培訓，可能對於未來嘅你哋嘅世界可能會更加有意思。咁至於我自己嚟講啦，咁我除咗建築啦，咁我亦都有參與藝術啦，我亦都有做藝術嘅收藏啦。咁如果你去 M+ 博物館咧，你如果去11樓，你就會見到我設計嘅一個會所啦。咁而裏邊嘅有包括咗好多香港設計師做嘅作品啦，亦都包括香港嘅藝術家做嘅作品啦。咁即係其實將藝術同埋設計同埋建築可以混合埋喺一個空間咯。咁呢個就係另外一個我哋喺去年嘅12月做咗嘅一個 lounge 啦，叫做Maison & Objet。佢哋係一個法國嘅專係推廣設計嘅一個公司，一個機構啦。咁你哋嚟香港做一個展覽，就邀請咗我同我個仔，我哋做咗呢一個 lounge 啦。咁就全部係用香港嘅膠凳嚟做出嚟嘅一個裝置。咁而我自己本身除咗頭先講嘅設計啦，咁我亦都有做我有畫畫啦。
咁我又畫咗啦。我亦都有做攝影嘅。我哋有一個系列就叫做行雞雞，咁就係我哋用一個瓷器做嘅雞喺墨西哥買嘅。咁我哋而家就去世界各地旅行咧，都會帶住呢個雞去影相咯。咁係記錄翻一種生活嘅狀況咯。咁所以我覺得我自己嚟講，興趣上可能係有好多元化嘅。咁我亦都覺得我鼓勵大家同學，亦都係可以喺一個更加多元化嘅領域嗰度去發揮你哋自己嘅設計咯。咁I think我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多謝。